我相信大家都面對緊小朋友唔同嘅即係資優生啦，有好多嘅問題啦。體育或者運動或者背後我哋一個叫做經驗學習。咁今日會體驗一個叫做芬蘭木企。今日我哋嘅題目有冇人聽過？即係我哋唔係淨係 health 啦，而家好興係叫 wellness。wellness 咧其實好難譯嘅中文，咁我哋就叫全健，全人發展個全啦，健康個健。咁咩叫全健咧？包晒嘅話咧，身心靈。想小朋友學好啲咧，聽埋啦，跟住咧你示範俾佢睇啦。OK， 有示範啦。如果你想咧再好啲咧，佢再吸收多啲咧，嗱唔係書本嘅嘢啊，唔一定係書本嘅嘢，任何嘢都係㗎。discussion 啦，同佢傾下 brainstorm 下，喂你唔啱喎，唔係我覺得咁喎，多啲人一齊傾啊。跟住之後咧 learning by doing， 一路做一路學，最嬲尾如果佢教到其他人，咁佢就學到90% 啦，係啦。咁當然啦，不斷增長啦，唔係話永遠冇100% 嘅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嘅 learning by doing 嘅一個 theory。Sports is medicine, exercise is medicine。我想好強烈話俾大家聽，全人發展，運動係好重要嘅一環。即係當然呢個真係一個運動，但係我哋可以諗好多歷奇嘅活動去同我哋小朋友去做。而頭先嘅過程，我希望大家帶翻屋企，俾你嘅小朋友經歷到滿足感啦、笑啦、溝通啦、失敗啦，再嘗試咯。最嬲尾，我哋希望我哋嘅小朋友，連我哋都係嘅，有成長性思維啦，我哋知道要進步啦，我哋希望做到自我實現啦。最嬲尾要識得感恩，同埋可以多啲透過戶外運動，同佢一齊做活動。唔好掉俾啲教練咁簡單，同佢一齊做，咁你就會經歷到為佢驕傲嘅原因啦。